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椰子，我想分享下今日我做咗啲乜嘢。今日搭巴士嘅時候，發現要等22分鐘，即時覺得自己好慘啊！不過搭巴士呢，就可以沿途欣賞下風景。今日 join 咗個拉筋班，而家行緊過去。50蚊有4堂，歡迎任何人士參加㗎。大家預備做運動。1、2、3、4。由於太耐冇做運動，所以都非常之生硬，都知自己唔會有恆心做運動㗎啦，所以決定咧俾錢出去一齊做運動。5、4、3、2。跟住今日係自己煮嘢食嘅，唔少得就有辣椒啦、菜啦、雞蛋、牛丸、蟹柳同埋麵啦。洗好晒啲嘢就預備去煮㗎啦噃。跟住喺網上面買咗個白忌廉嘅湯，我覺得咁樣都幾方便啦。煮好晒啲嘢之後，覺得都唔錯喎個賣相。噔噔噔噔，你睇下賣相幾靚。雖然煎到2隻蛋黐底爛晒，煮俾自己食冇所謂啊。我唔客氣啦，我準備食㗎啦。跟住突然間收到個信息，又落咗去攞貨，但係唔知做乜勁大風喎，爭啲吹到我都吹走埋添啊！吹到頭，今次真係要唱翻首頭髮亂了啊！係刷拼多多啦。你睇下呢個係買俾邊個㗎？買俾邊個㗎？你睇下呢個兜兜。開完箱之後慰勞下自己，梗係去食翻一個美祿雪糕啦。做運動咁辛苦，最後梗係邀請大家關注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俾朋友啦。